要再早多10零分鐘啊，先見到啊。係啊。你撚死咁啊！早晨。早晨。琴日又收到order。早晨。公司 order。又係條茂利條早頭可以少啲嘢嘅，淨係得朝頭早。我呢就下晝仲要 OT 埋。即係算乜意思嘅真係啊！真係離晒譜。早晨。哦得，我避到啊，慢慢，拜拜，再見，拜拜。走啊！撤退啦，係啊，唉，好熱啊！玩多2日冇得玩㗎。唔係啊，打風啊！咁啊，我啊要晏啲先走得，點解咧？今日冇啊，今個禮拜冇放飛機啊！早晨，早晨。跟住就仲要係咩重飛？不過咧，今次好似話有明星睇喎，做逆流大叔嗰個，我都想睇嘅。早晨，早晨啊，師傅。早晨。逆流大叔，我中意睇嘅，但係個女嘅唔係咁咩咯，因為唔係咁 strong 個人當時。反而嗰幾個會做得好啲，尤其是阿黃淑儀啦，嗰個叫咩潘燦良，嗰個做得幾好。好，走啊，拜。近呢幾個月啦，咁啊成日喺 YouTube 度睇到啲鬧交啦，尤其是有1、2個好中意鬧，即係成日人哋要信佢嗰套陰謀論。咁係又點咧？係咪係咯？其實都冇乜關係嘅，佢中意搞啲佢搞套嘢出嚟，然後等大家追下，然後揾錢。其實呢人佢本事，呢樣嘢係難做嘅。你要做一個好套出嚟，然後即係等於你舊時電視都有啦，嗰啲咩記者自己做新聞，係難事嚟㗎嘛。咁佢做到，咪由佢咯。即係我自己唔覺得乜嘢咪好睇咯，係咪？即係唔使鬧嚟鬧去，你知你做唔到呢樣嘢係咪啊？即係我感覺上就係咁。
成日鬧咧，對大家都冇乜好處，好悶啊！日日仲要鬧到咧伸直個頭，同埋你明顯佢係鬧人減肥，鬧人減肥法，佢真係越鬧越瘦自己，可能佢真係好緊張落去。咁又係慘嘅，鬧到俾人哋撳住個台嚟打。我唔知係咪因為鬧人咧就多人聽就要鬧咯，即係我覺得呢個唔係路嚟嘅咁樣，自己身體唔好。即係我而家成日睇嗰啲人做戲啊，最近睇咗兩套戲叫做中邪、總邪。咁就係台灣嘅，咁但係咧我就係睇咗，因為 Netflix 我而家嗰度即係我區都係得2、3集，我睇2、3集，咁啊見到啲大人啊、細路啊，個個喺度力竭聲嘶扮鬼上身咧，我都覺得好辛苦喎，會唔會係即係其實我成日諗下，哇做戲都好辛苦嘅，呢個血壓上升啊，心情暴漲啊。其實呢啲嘢對佢自己身體係好差喎，嚇死我條蛇添。咁所以咧，佢咁樣癲法其實對自己唔好咧，捱唔得落去。雖然佢已經話第一個台有11萬、10萬、11萬，跟住就可能俾人攻擊到冇啦，跟住開第二、第三。咁你之前咁辛苦，一日10條片，咁都好辛苦啊！唉，所以即係大家都係即係所有事嗰個工作上都唔好全程投入太緊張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太緊張之下咧，你好多嘢你個人都搞唔掂。特別係個身體嗰啲咧，你根本就自己搞唔掂。要唔係話即係成日做下瑜伽嗰一刻放鬆，要整日都係咁安詳咁先得。咁當然公司呢排就好啲啦，咁但係即係工作上好啲，但係我真係好多嘢都未完成到，都係自己越諗越賴嘢。另外就有粒大大地嘅酒啦，其實唔係大嘅，都借咗一耐。走咯，天下無不散之筵席，做啲決定都好嘅。趁住40歲、30歲、40零、30歲，應該都40幾㗎啦，有得去轉變下啦。而家個嘢好慳，可能退休得。哇！佢啱啱跳嗰下跳得好靚，佢梗係跳車，硬架跳得好靚。咁我係咪應該學下咧？舊時我都有跳嘅，而家踩得多，喐多下都唔想。踩快啲都覺得咩？咁啱啱聽到 Switch to 啊，咁香港唔使食炒蛋之餘咧，佢之前要人食骨啊嘛，而家骨都唔使食啦，3400買埋隻 Mario Kart 3600，喂咁啊比起好多地方就抵好多，因為你3400、3600，你開價都3700幾啦成機。
不過再等下啦，其實 Switch 冇乜，我見細路仔玩嗰啲 game 都係一樣嗰啲，冇乜需要改。咁啊，依輪都覺得自己肥咗好多，但係磅數冇乜增過啊，都係喺我位置。呢樣係話肥，但係咧就即係食零食最主要係令我咩？因為咧個情緒不穩，咁就成日都要揾啲零食嚟安撫翻佢，食啲高糖分嘅假糖啊，咩一日飲一包兩包檸檬茶嚟安撫翻個老婆，咁係唔好啊。所以今朝都開始要戒，咁我今朝就開始就飲翻水算。琴日睇嗰個咩貓咪 TV 啊，即係喺日本嗰度香港嗰個男人，不過佢又突然間講減肥，其實佢都喚醒翻我記憶嘅。應該係飲水，但係就好勁嘅，一日飲5公升水，5公升其實好多，即係我係有嘅，但係包埋有時烚雞蛋啊嗰啲咧係5公升咯，咁佢一日5公升水係好多，5公升係好多水嘅，跟住另一個就3公升啦，咁我都係喚醒翻，咦飲翻多啲水咯，就唔好再食咁多嘢，飲水可以解決㗎嘛。咁飲水又要過胃㗎，尤其是我中意飲凍水咧，過胃又會嚟料，所以咧都係要即係人生就係一個 work-life balance 啦，又要做又要玩咁樣。咁當然最好又唔使做喺度玩啦，呢個係我最想嘅。唔係，係唔使做喺度玩，爭啲以為自己講錯嘢。咁今日開始都係，琴晚都開始㗎啦，飲多啲水，因為淨係食，同埋另外就飲多啲水咧，個其他器官負荷就冇咁重啦，除咗個腎。咁仲有樣嘢就係嗰個腸道咧，你唔使消化咁多嘢啊嘛，你消化得多嘢你就變咗好麻煩，你個人都會攰嘅，你食多啲垃圾落去，個人好攰。咁另外咧，咁前2日咪同個仔去打邊爐，咁其實唔肚餓嘅，即係我成日而家都唔肚餓，即係想食嘢啫。咁咧，咁都食咗一堆嘢啦，食咗啲咩丸啊、餃啊、盞餃啊嗰啲咁嘅嘢，唉，嗰啲全部垃圾食物嚟㗎嘛。咁你積咗個肚度，咪又消化得慢，又積住，咁啊整日都唔會覺得肚餓，已經冇食澱粉質乜滯咯，淨係食咗少少涼皮啦、2碗仔嗰啲涼皮啦，其實我覺得係少。咁啊，食多幾包嗰啲日本草藥去令佢肚瀉翻啦。不過日本草藥好得意嘅，即係平時咧，我去廁所咧，我唔會覺得好，即係有好大陣味，臭啦應該講。但係食到呢隻就會臭咯，同埋啲形態同埋，但係我最唔中意佢就好多分泌物走出嚟，呢個都唔係咁好。即係成日有分泌物就代表你啲腸胃唔係咁好，你刺激咗佢，但係佢就話係草本嘢嚟。咁佢話係草本嚟講係啦，冇辦法，太大喎，會唔會太啱自己？咁你草本嘢，係啦，係希望冇乜嘢，食多啲，都食幾包。有個好笑嘢，咁啊係咪有個唔知的士嗰啲牌主，應該係車牌主
主嚟嘅，即係的士仆街咧，真係分兩方面仆街，司機又仆街，個牌主又仆街，車主又仆街，即係佢係兩方面一齊嚟仆街咧，先做到今日咁仆街。個服務差啊嗰啲又係啦。另外咧就係個牌主，佢夠膽死叫人哋400-500萬，叫政府收翻嗰啲牌。屌你老味！你而家呢個牌，而家2球都唔使。屌你老味！你叫個用納稅人啲錢嚟買高一倍買你啲唔值錢嘅嘢，喂你嗰堆嘢係廢紙嚟嘅喎，唔係車牌喎。就算俾你當初唔知20萬定2萬換翻啊，都唔得啦。其實，喂我租個牌俾你。俾你做生意，都唔係俾你一世㗎，你買咗嗰件嘢一世嘅咩？香港政府係啲咩？買層樓都要交地稅啦，交地租，即係幾有問題。點解香港人弱智啦？就係咁嘅，仲有法治嘅呢啲嘢。咁你升到出20萬嗰陣時，你唔好話俾人哋聽，100萬賣翻俾香港政府啊！佢會收翻啦。而家就起個媽，就叫人哋買，即係戇撚鳩到，即係咁嘅態度啊！而家咁有機會俾人哋食撚咗你啊，唔撚食你啊！即係跟你玩牌啦，喂，唔好成日倒埋嚟我度先得㗎，我隔離有條窿㗎嘛，係真係，都搞撚嘈嘅，即係好亂嚟喎，而家嗰啲人，你睇500都咁鳩嚟，佢而家就算第時啊俾你啊，喂埋落 Uber 度玩乜，佢都會玩爛。呢班人就係咁玩爛樣嘢，玩爛幾十年，玩爛樣嘢幾廿年，玩爛佢。玩爛佢唔高興咯。爛咗，大家唔使講。再玩過，再負責翻。咁撚戇鳩嘅人都有，即係咁撚多人笨柒啊！邊個啊？佢唔係戇鳩，好撚聰明。聰明到人哋覺得佢好聰明，即係戇鳩。嗰個撚嘢又話打風，唔知今次係咪第3次會流雨咯？打都話唔打中，可能星期六嘥料啦。星期六去玩㗎嘛，你星期六打中都冇用。最好星期4、星期5啦。所以今日咧，我要去做翻星期5一拉嘢，不過星期5就得拉嘢，咁點都今日做掂佢啦，唔係賴屎嘅。日日都好想俾佢做。
早啲做到好明程度。啊，講開飲水咧，我哋會再嘗試翻飲水啦。希望唔會腎虧啦，飲得水多都腎虧。嗶嗶嗶嗶，嗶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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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嗶。又加速個老友逆戰大媽，救命！即係跑逆線係咩心態咧？因為你跑順線跑埋一邊咧，人哋都避你，同埋人哋都唔會咁後尾啊！你唔係跑嗰啲人跑中間咁，你跑逆線然後仲要係跑逆線咁樣，其實對大家都好危險，所以都唔知喺度諗乜。真係逆線大媽真係唔講咩。諗翻起水嗰度，我其實有試過嘅，有效嘅，可以自己煮腦食嘢，同埋我都忍唔住嘅，都開咗啲花生嚟食過兩支咧，咁低糖嗰啲黑朱古力嗰啲嘢，食過幾塊薯餅，黑餅，因為兩隻雞蛋又真係對我嚟講都幾難買。好似有啲奶嘢跟住佢咁踩法。呢度又係作路作到，最慘係咧，呢度作路，跟住落翻石步路嗰度咧，嗰幾個工人24小時有工人守住。喂，係人工太平啦，定係乜嘢咧？點解可以揾到24小時都有人守住？仲要係3個人。所以真係，唉，賴嘢。讓佢先，我都唔夠多。你今日，咦？明明我早咗喎。哦，依家另一間嚟嘅，嗰邊，哦唔係，係我早咗，我早到佢都未行到嗰個位置。OK 喎，今日好早喎，踩快咗。唔好做埋嗰啲咩拉筋拉腳嗰啲咧，係會做啲。我啱啱塞咗落呢個位啊，真係奶奶地嘢。
美股好似升翻啲嗰啲科技股，Tesla 又話同阿侵乜成，即係佢又話同阿侵和好，咁即係唔係？但係乜劇嗰陣時都勁㗎，我覺得。乜你變乜劇嗰陣時買咧，跟住你算啦咁樣。我真係覺得全部呢啲係真係陰謀論劇本啊！個別板塊真係個別估值添，離曬譜。你喺呢個位啊，長期守住，真係辛苦。早晨。所以真係打份工呢啲唔得行我嘅，但係佢係廣東話，可能新香港人勁辛苦啦，東西兩面啊！朝頭早陽光，夜晚西，喂兩邊冇遮冇擋。冇遮冇擋唔死啊！真係，哎呀，又俾人重打中。講真啦，唔飛人口好少，一年食幾多咧唔知，嗰陣時有統計。好又換咗美碌，同埋再換咗美外灘，再加通脹啲。